續今日聽下 Moon 姐同埋 Fion 講佢哋嘅改衣故事。朱家話揾專門人士嚟，每日幾分鐘，一個星期俾你認識改衣服務。改衣服務負責人 Fion 同埋改衣師傅 Moon 姐。佢哋咧呢一個改衣嘅服務咧，咁啊做咗3年左右，係咪？咁呢個3年裏面咧，都遇到唔少嘅個案啊，唔少嘅古仔噶噃。之前咧都已經係間唔中都會攝1-2個出嚟俾我哋聽下噶啦。今日咧想再聽多啲，因為佢哋話哇好多古仔噶咁樣，係咪？總之係 Moon 姐你過手嗰啲咧，你都會我都記得啊，有件咁嘅衫咧就搞過咁樣嘅嘢嘅，係咪多數你都會記得噶啦？一般如果攞到睇到都記得啦，係我哋改過嘅咧都知嘅。係你好似咧嗰啲咧，即係就算你見到個人咧，你都未必咁認到啊！你一攞到嗰件衫啊，知啦。咁啊對人我都好佢記得，認人都好叻㗎，係啊，佢認人都好叻㗎，真係好叻。因為有啲人咧，譬如我好中意車㗎，認車咧佢認到，認人佢認唔到咁樣噶嘛。認人都好犀利㗎。係啊，咁啊 Moon 姐就兩樣都認晒咁樣。喺呢啲當中有冇啲古仔啊可以講下？哇！呢個個案好得意嘅，講嚟聽下。好似琴日有一個女仔，佢就話攞5條褲上嚟改，係跟住佢話我本來自己上車啊，佢自己改啊，跟住話點解你唔自己做啊？香港咧，我呢行咧就嚟要絕種。跟住你就要頂上嚟喎，即係你想叫佢繼承你個衣缽咁樣。係啊，跟住咧佢話佢塞車嘛，係，跟住話你快啲過嚟呢度做 part time 啦，我同佢講笑嘛。跟住佢話我暫時冇興趣啊，我就想俾你賺啊，咁樣即係有少少中意，但係唔係好中意，唔係好投入嗰隻啊。唔係要翻工，佢話我要翻工咁樣，哇！你星期六日咪過嚟做 part time 咯。你做咩係咁要我翻多啲工啊，Moon 姐？跟住係啊，跟住佢話咧，香港就嚟冇識鬼衫嘅人啊，係真係嘅呢樣嘢，真係好少噶啦。如果要再培養呢啲後生嘅咧，我諗佢冇呢啲，即係呢個思維。係啊，真係會爭啲噶啦。即係就算阿 Fion 都成日同你一齊噶啦，你都覺得哎呀，即係唔能夠可以 train 到新一個嘅出嚟咁樣。唔得，佢冇嗰種，即係唔係人人亦都有嘅。明明，可能我哋未經歷過製衣廠嗰個工作嘅年代，你日日就係喺度車喺度車。係你一望已經好似透視眼咁睇到條線喺邊嗰啲咁樣。跟住佢女仔俾我講一講，佢話係嗬，咁我諗下先。我諗下轉行先，突然之間有個人轉行就係因為 Moon 姐啦。真係㗎，幾有趣！我明明攞啲褲嚟改啫，做咩叫我轉行啊，Moon 姐？真係唔係好難得嘅，見到有一個咧，佢識改嘅後生女噶嘛，跟住我咪係咁叫佢咧學咯。真係呢行咧，如果唔學咧，真係呢行咧真係冇乜啦。有冇諗過教班咁樣咧？即係如果你話哎呀，都即係會冇人做噶呢樣嘢。我好驚我嘅性格唔得咯，我要快咯。即係你驚佢一慢嘅話，你一巴升埋佢咁樣。不如我做俾你睇啦，就係咁樣咯。我驚我教班我哋有嘗試過教班，係啦。結果就我哋有3位師傅啦，咁每3位師傅就對可能5個學生咁啦。咁另外嗰2位師傅，嗰啲學生就好開心嘅，師傅手把手咁樣逐步教我哋。咁但係去到 Moon 姐嗰台，啲學生就話：Moon 姐幫我哋做晒喎，我走得啦。因為 Moon 姐佢係自己車就好勁嘅，但係佢教人就佢冇耐性，係啦，比較心急少少咁樣。你搞咁耐搞咩啊？仲未搞掂，我幫你做埋。冇錯，咁啊明白啦，即係所以就哎呀又唔教得人咁樣，即係咁就唯有你繼續做噶啦，Moon 姐。真係自己呢樣嘢真係要靠自己嗰個意識噶，真係嘅。如果除非嗰個人好中意，好有嗰種 feel 啊，佢先可以學到噶。要有嗰個 sense 咁樣啦。係啦，如果唔係你真係點樣教咧，佢都領唔到嗰個過程啊。係呢個就係一個有趣嘅個案啦，咁樣。咁我想問下咧，Moon 姐到而家為止咧，有冇一個係哇？我整完呢件衫之後咧，我覺得
非常之滿意呢個作品咁啊，100分咁啊。有啊，係點樣嘅咧？整過啲咩好中意、好滿意嘅？如果一件衫咧整到好靚咧，哇！你真係成個人咧，成日嗰個心情啊，哇！真係好快。有冇心目中係有一件你真係哇不得了喎？呢件我都做到咁樣都做到噶，真係。有㗎。講嚟聽下嗰件係咩嚟嘅？有一件婚紗，即係嗰個婚紗，係婚紗。有一個嗰個咧，個女仔咧就好演過嚟嘅，係。跟住佢就同我講，佢係好多師傅都搞唔掂，聽日要嘅。吓咁急喂？係啊，佢真係見到你個一日改衣，佢真係諗住一日喎。係啊，佢話我聽日要飛嘅，之日都要同我搞掂。佢試完之後，佢就去食飯，食完飯再翻嚟試咧，真係好 perfect。佢要改咩咧？到底嗰個婚紗？個婚紗咧就改胸，同埋改腰，同埋長度。跟住佢第二度改咧，嗰個胸咧就改到嗰個格拉帶咧，全部凸晒出嚟咯。好唔收翻啲肉入去嗰啲係咪啊？直淨係好唔 perfect 咯。即係整出嚟嗰個佢唔啱佢。即係佢已經係改過一次噶啦。改過一次啦。係啊，佢啱啱見到我哋先過嚟，跟住佢試完咧，佢就好開心咯。佢話真係估唔到咧，1個零鐘就搞掂。跟住佢話佢攞去第二度咧，應該都有15、16日先俾到佢。但係佢鬼出嚟嘅效果咧，都唔係佢想象個妝嘅個妝咯。係。跟住但係到我呢度，我係1個零鐘就幫佢搞掂。咁點解你又即刻得閒可以幫佢即係招呼到嘅咧？佢咧同我講佢攞獎啊，或者乜嘢講得好急，因為佢要飛啊，因為攞到條裙咧，見到咁樣，佢嚟到我檔口咧震啊。跟住佢買唔到第二件啊，主鞋係要嗰個款咯。所以咧佢就話無論如何你幫我啦。佢同我講幾多都冇所謂，都冇所謂。跟住我就答佢，我應該係市場名，我收幾多我就跟幾多，我唔會多收嘅。跟住佢係都要加多200蚊俾我，我都冇收。其實滿姐唔會冇嘢做啦，我諗嗰陣一定都係成手嘢要做嘅。咁但係你見到個客人，咦佢真係有呢個迫切性，係啊，即係你都好想幫到佢。係啊，咁所以就好啦，咁我就即刻幫你搞掂咗先啦，咁樣。係啦，我就幫佢即刻做完咧，佢係好滿意，好滿意。係啊，真係嗰個女仔好靚。記住呢樣嘢，佢好中意睇靚仔靚女，真係好鬼靚啊！哇，除咗 Fion 呢個女有冇仔？如果有仔嘅話，係咪就介紹俾佢噶啦？咁樣。我有仔噶。係啦，你有仔咁，你即刻介紹好靚嗰個女仔。唔得噶，你嗰個女仔年紀好大。但係佢 keep 住真係 keep 住好靚啊，又高又靚女喎，好得意。咁呢個就係一個你自己好滿意嘅作品。好滿意係啊，其實對我嚟講唔係好難嘅嘢。點解人哋咧要咁耐，同埋整出嚟係咁嘅效果咯？我都有檢討啊，人哋點鬼咁搞？我以為我檢討下自己點解咁叻嘅咧？唔係，我真係有諗嘅。搞咁耐嘅啫。係啦，我有時真係咁諗嘅。我中意佢呢個態度係咧，即係完全係好似咧，即係無視晒其他。點解咁嘅？點解搞咁耐咧？人哋要我1個零鐘搞掂啦。我感覺到滿姐佢直情佢唔係囂張啊，我感覺到佢係真係發自內心，你覺得點解嘅？點解你搞咁耐？佢唔係真係覺得自己太醒嗰一種噶嘛，好得意啊！覺得呢個咁，我要問下我挑機先咁，有冇啲改唔到嘅？真係搞唔掂，好棘手嘅。有啲紗裙嗰啲咧，就真係冇辦法改到咯。係嗰個質地嘅問題啊，好多都係質地。點解改唔到咧？佢有一匹布咧係冇嗰個指口嘅，冇多少少多餘嘅邊俾你可以改。因為咧佢哋指口唔係車嘅，用啤嘅。係啊，咁你就冇得咩放長啊，咩縮短啊，即係嗰啲咁樣。因為嗰啲質地唔可以用衣車做噶，一定要用嗰個啤落去嘅。衣車車落去咧，變咗嗰個線咧就會跳，你一唔小心咧就嗰個窿就出晒嚟啦。一拆嗰條窿咧就成條窿爛晒啦。係，咁所以嗰啲就冇辦法噶啦，真係。係啊，咁就會同翻個客講啊，就係呢個係冇得改噶啦。係啊，但係嗰啲客要求佢話你同我簽唔緊要，但我做唔到咯。連嘢唔做啊，係，因為我哋之前試過係有一啲，即係個客好 insist 點都要做，咁我哋就夾硬做咗啦。咁 turn out 嗰個效果就唔係好好，咁個客又唔係好開心。咁因為始終我哋依家大部分客都係上網睇我哋啲評語而嚟，所以變咗我哋依家都會即係要喺呢啲位置會謹慎小心啲。係啊，即係明明我都覺得唔得噶咯，你又夾硬叫我做咁樣，咁做咗又唔得咁樣，寧願真係放棄咯。
有冇啲係好複雜，但係結果你都搞得掂嘅咧？呢啲就都好多，你講啲例子嚟聽下，有啲咩咧？譬如佢想點點點咁樣，我點樣幫佢搞掂咁啊？有個女仔就攞條裙嚟，跟住佢前面咧就要做2個袋，係，但係嗰2個袋又唔可以黐到入面嗰條裙，係，佢後面仲有2個拉鏈，係，又唔可以黐到入面嗰條裙，跟住咧唔黐到嘅原因係，即係如果黐到會可能有個形喺度啊，變晒入面嗰條裙係細啊嘛，但係你出面嗰個咧要闊啊嘛，係，如果你黐落去咧變咗係凹咯。所以咧着出嚟嗰個型咧係唔靚，即係唔挺咯。所以咧個女仔就問我咁點算啊？跟住我問翻佢咁點算啊？其實我知道要點樣改，你整蠱佢啫。到最後都整好，跟住佢攞咗咧，佢好開心咯。即係因為咧你要成個裙咧就喐個褲頭，就唔好喐個裙咯。淨係成個褲頭拆晒，跟連埋嗰條裙喺嗰個褲頭度咯。真係好複雜噶。係嗰件咧我都搞到差唔多成2個半鐘啊。哦，已經係複雜啦吓，2個半鐘，我以為2日啊咁樣，點知都係2個半鐘咁樣，好複雜嘅。咁 Fion 咧有冇一啲由你聽過嘅佢哋嗰啲 case 咧係好得意嘅，又可以講下咁可以分享下咧？好溫情嘅 story 咯，例如即係之前可能好多香港人移民咗啦，其他地方啦，咁有個仔仔移民咗去英國之後咧，咁佢就買咗件外套俾爸爸啦，咁爸爸仲喺香港咁樣，咁因為可能個袋嗰啲位置冇拉鏈，咁變咗爸爸成日着嘅時候啲嘢會跌，變咗件外套其實好少着，咁之後佢就拎咗嚟我哋度，咁我哋幫佢加翻個拉鏈啦，咁個爸爸就哇好開心啦，佢就話即係因為你哋，咁我可以再着得翻呢一個仔仔送俾我嘅呢一個禮物啦咁樣。咁你就會覺得其實即係好多衣物佢唔係淨係一件衫你着得好睇唔好睇咁簡單，有時候佢背後可能承載住係一啲特別啲嘅意義咁樣樣。所以我會覺得做我哋依家呢個 business， 其實我會覺得係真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件事咯，就係針對消費者可能啲客，咁我哋可以幫佢去延續件衫嘅壽命同埋佢背後嘅意義啦。咁其實對於個社會嚟講，其實都好嘅，即係 I mean 幫大家延續咗件衫嘅壽命，其實會更加多少嘅衫棄置咗喺堆填區啦，然後亦都可以幫到我哋呢班有手藝嘅師傅去揾翻佢個自信翻嚟，好似滿姐咁樣樣啦。咁所以成件事我係覺得我自己係，就算冇人工咁做，我都覺得做得好開心咯。係啊係啊。係啊，呢個最緊要，所以你先至有嗰個動力喺度咧，想將件事又做得再好啲咁樣。係啊，即係不斷咁樣拍片啊，即係擺嘢上網啊，咁啊都要有呢個動力喺度先得嘅。咁而家你又要即係再落多啲力，就係因為你唔止係就而家營運嗰個社交平台啊，咁你嚟緊仲有呢個計劃就係我哋想將成件事變成 online。喺線上面可以進行到嘅呢個諗嘅途中，又有冇一啲困難出現咗呢？定係而家都幾順利喎，應該可以做得到呢件事嘅？有㗎，即係諗成個過程其實係都複雜嘅，有好多細節位要諗到啦。首先就係你要分得到邊啲衫係真係可以就咁 send 過嚟改得到，邊啲其實係唔得。因為啱啱好似有一啲個我哋傾過都好明顯係唔可以就咁可以寄過嚟改嘅。咁但係我哋講緊可以改嘅 item， 其實我哋準備咗個 list， 咁上面其實係講緊有400幾樣唔同嘅服務選擇。哇！要 list 晒出嚟都搞掂喎。係啦，咁你已經要 list 晒出嚟啦。咁 list 晒完出嚟之後，你又要再分翻類邊啲係複雜嘅，邊啲係標準嘅，係可以咁樣寄過嚟改嘅。咁然後寄過嚟嗰個細節位，你又要再去諗，就係話有啲乜嘢量體方法對於個客嚟講係可以好簡單咁樣做到啦。然後又避免佢哋會出錯嘅。係啦，避免佢哋會出錯啦。然後你又要再諗啦，咁如果個客同一時間寄幾件衫過嚟，咁佢落單落幾樣嘢，你點知佢邊件衫改邊樣嘢咧？係咪先？係啦，咁你呢啲位喺我哋成個 order journey 入邊都每一個細節都要諗咯。咁所以其實揼呢個 platform 我哋都真係花咗好多時間精力去做啊。咁呢個都只係啲衫點改啊嗰啲，咁嗰啲即係運送上咧，即係呢啲邊個又要去即係邊度拎，跟住寄去邊度嗰啲咁樣，呢個複唔複雜咧？如果純粹係就係可能安排順豐上門啦，然後順豐寄翻啦，咁呢個好簡單嘅。咁但係我哋想做多一樣嘢，就係咧，我哋想去同一啲洗衫鋪啊嗰啲可以有一啲係合作做我哋嘅 drop off point 咁樣樣啦。咁可以就係其實住喺個區嘅師傅就去翻個區嘅嗰個洗衫鋪度拎翻件衫。咁佢拎完件衫之後，想上嚟 studio 改
OK， 咁佢如果佢屋企有衣車上屋企改都 OK， 咁佢改完之後咧就送翻去嗰個 drop off point 嗰度，咁擺咗喺 drop off point 嗰度客咧佢就可以再去拎翻咁樣樣。咁其實呢個係一個 triple win 嘅 solution 咯，我會話，因為其實對於個客嚟講，佢慳咗個運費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其實都冇乜 logistics 上面嘅 cost 啦。咁對於個師傅嚟講，佢又多咗個 flexibility， 佢可以去揀喺 studio 做嘢或者喺屋企做嘢都得。同埋呢個咧，我覺得係營造翻呢呢個社區，佢可以自己搞掂咗自己呢件事啊。係啊，即係令到嗰個 community 嗰個感覺咧係會更加緊密啊。即係就係我有衫要改咁啊，我都係應該係同區有個師傅咧幫我搞掂咗呢件事啦。咁樣，即係呢個我覺得都好喎。係啊，我哋嚟緊都會整一啲可能改完件衫嘅時候會有一個 thank you card 啦，咁上面都會寫埋個師傅個名，同埋我哋都會想喺我哋 website 上面再去擺翻每一個師傅嘅 profile 啦，因為我諗最緊要係我哋想做到嘅嘢唔係淨係惠及個即係大眾啦，更加係呢一班師傅，即係可以俾佢哋重新個手藝同埋佢哋自己人都 to be seen、to be recognized 咁樣咯。你哋嗰啲師傅係咪都好開心嘅咁樣？即係好似 Moon 姐咁，喂，我改完件衫好靚啊，好開心啊！咁係咪成班都係咁嘅？你哋？我另外一個師傅好搞笑噶，鬼咗出嚟啦，佢就我今日100分。好正啊！係啊，佢次次都係咁啊。我今日100分，讚自己啊！即係嗰個自信咪喺嗰度嚟咯。即係你有呢個技術喺度啊嘛。咁樣，但係只不過係可能未有咁多人知道咁啊，未有人見到咁啊。有人賞識，有人見到咁就覺得好正啦咁啊。咁而家呢一個咧，即係網上嘅服務咧，有冇諗住？我諗住幾時我就可以擺到出嚟俾大家用噶啦？咁樣咧，應該就會今個月未內會推出。哇，好快喎！係啊，好快啊！依家如火如荼緊，執緊㗎啦，係啊。咁要祝你順利喎！而家有冇話邊樣嘢最棘定係都一路行緊㗎啦？其實所有流程上面嘅嘢都搞掂㗎啦，純粹係執緊一啲 display 上面嘅一啲細節啫。哇！咁真係期待住啊！即係本來我就如果我有啲衫要改咁啊，要拎去揾 Moon 姐咁，咦？可能唔使拎都得咁，可能係送到去嗰度㗎啦噃咁。到時會係一個網嘅形式啊，定還是我有個 app 啊，定係點樣咧？其實都係一個網站嚟嘅，始終覺得可能大眾未必一開始就會為咗改衫呢樣嘢，就特登 download 一個 app 嚟用，係啦。咁所以其實喺我哋個網站度可以落單啦。咁其實落單嗰個位，佢 logistic 嗰度咧，佢可以揀送衫過嚟係點樣送，佢可以自己 drop off 啦，即係喺啲 drop off point 嗰度，包括我哋 studio 或者洗衫鋪咁 drop off 啦。改完之後咧，其實佢可以揀就係話佢上翻我哋 studio 去試身，試下改完之後啱唔啱，亦都可以揀寄翻，即係有個 flexibility 咯。你想寄過嚟，然後嚟到試身再試下啱唔啱都得，或者你想可能上嚟改，師傅幫我度身，但係你寄翻俾我都得，係啦，好似攞 passport 嗰啲咁樣啊，係啦，你一係你就揀咧寄嚟，然之後攞嗰陣時真人嚟取嗰啲，係啦，類似啊，係啊，任君選擇咯，係啊。最緊要都係即係方便到大家覺得呢樣嘢有用咁樣，就可以多啲衫咧，就唔使就咁就拜拜咁樣放棄咗佢啦。呢個改衣服務咧，原本係覺得比較傳統嘅一件事嚟嘅，但係咧即係阿 Moon 姐啊同埋阿 Fion 啊，就令到呢件事其實可以再貼近而家多啲，令到大家係會用多啲呢一個服務嘅，咁樣去延續件衫嘅生命。咁啊繼續努力咯，咁啊期待住你嗰個 online 咁啊可以即係大家就可以好方便咁樣可以改衣啦噃。多謝你今日邀請，唔使客氣，多謝晒 Moon 姐，多謝晒 Fion 上到嚟，Thank you，Thank you。